將會圓滿結束啦，咁你哋覺得今晚現場觀眾嘅反應係點啊？黐線嘅今晚，係啊，一晚比一晚誇張。係啊，其實晚晚都好好，係晚晚觀眾都好開心，即係因為我哋譬如睇日就睇日喺演唱會嘅話，即係我哋覺得我哋都一定會俾下佢啦，啲觀眾個個又咁開唱到尾，係啊，好開心，好勁，成晚最感動嘅一刻。成晚最感動啊！其實咧好好笑喎，真係頭先 encore 走翻出嚟嗰一下，即係呢個我啦，我嘅感受就係、我哋唱到此為止啦。其實我覺得呢件事有少少幾有趣，我覺得有一段時間都覺得有少少諷刺嘅就係、我哋玩出咗2隻碟之後，我哋溝合咗就到此為止，跟住就話哇有條新 band 好鬼勁喎咁樣，咁又都有個男版嘅到此為止，即係嗰刻我覺得哇，即係夾 band 咁耐 rock and roll 咁耐，就係翻唱一隻 pop 歌就升得。我覺得嗰個係幾有趣嘅一個里程碑嚟嘅。咁冇嘅，即係我覺得即係頭先 encore，因為我哋之前點啊冇 encore 啦 ，encore 出嚟我哋唱翻呢隻歌，我覺得嗰一下即係大家記得首歌之餘，其實我 feel 到大家都知道嗰個暗碼底個意思嗰樣嘢，其實就係原來就係嗰一刻令到大家認識我哋咯，咁所以我覺得輕微嘅感動。不如都我大家又講埋另外一個我覺得好感動嘅位就係原來尋日做完 show 之後咧，啲同事拍翻片俾我哋，原來隔咗都好一段時間，有好多觀眾仲喺場館外面，仲喺度唱高歌我哋嘅大唱我哋嘅歌，行出去嗰時都話係大合唱住走。係啊，呢個咁即係我哋未試過，咁真係呢刻真係好衰。有冇想即刻衝出去同我哋一齊唱？有啊，真係有啊，係啊，想請佢哋食飯添啊，但係人數太多，我冇咁犀利。少少料你呢度咯，呢度。係啦 ，OK 嘅，有呢個打，唔得出面食真係破產。咁兩位咧？NJ Marco，我就覺得嗰個NJ Marco 嗰度，即係我哋升上嚟唱有情緒嘅，大家係好感動嘅，我覺得個位。即係我哋當嗰陣時都猶豫緊係咪得嘅咧，點知第一晚玩完之後係好掂晒，真係癲嘅呢個做真係乜。最你個咁鬼勁嘅 solo，之前佢咧係好開心，我開心啲觀眾咁中意呢一 part，都收到我哋啲留言都話好中意呢一 part。我見你督阿 Jacko 佢個面珠蛋嘛。其實咧，我第4晚想整蠱下佢嘅，但係佢都無動於衷咁就 OK 啦。我知你想騷擾佢嘅。係我想投入咯。黑帝斯敢於挑戰，將干邑嘅魔性徹底修復，為干邑嘅世界帶嚟全新變革。敢挑戰，再超越黑帝斯。但會唔會考慮唱多啲歌啊？因為一路打鼓一路唱歌，其實真係好難嘅呢樣嘢，係對於我哋嚟講係一個挑戰。咁所以做到同埋觀眾一齊同我哋一齊唱，其實呢個真係好感動，好感恩，多謝佢哋咯。咁你最後嘅時候咧，好似眼濕濕咁樣咧，一話。Nice 話你喎。哦，係啊，啲眼淚嘅代表就係我呢一次。咁同埋浮床呢首歌係真係好，即係我哋唱緊嗰陣時，全場一齊唱緊，我覺得個力量係真係好，哇！真係頂唔順嗰一下，入骨啊！真係好想攬住，未流出嚟，頂到最盡嘅你。未流淚，所以未流淚。你打斷咗幾多支鼓棍啊？哇！真係喎，我諗我真係4、5支走唔甩咯，好似。一場一支喎。喂，最勁咧我琴日係失斷咗3支啊！哇！我就打下，有個咧我要裝 solo 之前一直即刻掉，即刻攞，即刻嚟了，真係要即刻攞。我見到有 fans 影到片啊嘛，即刻叫你即刻打完。係啊，第3首歌又斷咗一下喎，即刻好超掉咗。3首歌已經斷鼓棍，第3首，呢個真係我覺得破晒紀錄啦！呢個真係。你嘅手臂真係好多人中意。太落力。係咩啊？話咩啊？太落力啦，實在。好大落。阿添個仔你都好落，阿添個仔落力，可以出道啦已經。佢贏咗啦，我認輸。佢有晒 fan service。哇！真係好鬼勁，佢真係我哋有握好鬼勁。手同埋 Give Me Five。係啊真係㗎。係啊。 Oh my god！哇，叻仔！我哇！
我真係係咯，我好開心。我見到我仔可以識得咁成熟。你可以投一投佢扮彈吉他都可以扮到似個真彈吉他嘅人，你唔好咁話佢啦，佢真係彈㗎嘛，佢扮。佢真係彈嘅，但係其實佢冇學過㗎。佢扮得好認真。好最勁就佢真係冇學過，我冇教過佢，佢全部就係睇住我哋。佢好有台風喎。係啊，我真係我有時我抄翻佢啊。你抄咩動作？你示範一次嚟睇下。即係呢個。你都唔係拍緊 video。有啊。我即係好多手指指嚟，係㗎，呢啲梗係。哎呀，我驚我扮得唔似啊！但會唔會真係教佢啊？我覺得因為教佢一定會，但係其實我覺得佢會自己學，即係佢似係已經搞掂，所以我好開心佢中意呢個。佢都彈斷咗一條線喎。彈斷線添。所以媽咪先去帶佢買個新吉他啊。你哋都真係追得好貼㗎喎。哎呀死啦！而家訪問話我唔知你哋知咁我唔係喎。係啊，佢彈斷線係啊。太勁啦！係啊，佢仲起身啊！佢仲要話起身嘅時候，哇！真係睇完第一場 show，第二日起身咧，佢第一句講嘅嘢就係我吉他要個吉他帶啊！因為佢個吉他之前冇帶㗎嘛，佢要孭住，佢見我哋孭住。係咯，佢睇到咁細緻嘅嘢。你老婆話老師今日打去投訴話佢上堂專心啊！呢個你又真係唔知嘅。即係話，BB 又話下個禮拜會專心啲㗎啦，過咗一個禮拜之後。係睇完 show high 就係。爹哋點算啊？爹哋。可能要即係俾佢睇下，唔好睇咁多玩音樂啲嘢。睇啲咩？你睇啲乜嘢？你想去睇啲咩？啲計數會冇即係 uncle 嘅好辛苦咧，即係個人生條路係咪啊？即係我覺得玩音樂真係好多嘅事，真係即係我哋超僥倖㗎。咁我下個禮拜開始，可能我哋教啲細節點樣計數啊、數啊，即係嗰啲 tax 啊，或者即係拎啲字典去咯，economics 啊，係咯，交水點交啊，係啊，同點拆息啊嗰啲，好用啲喎。PowerPoint 啊，Excel 啊，打發戰㗎佢做呢個 marketing 啊，係冇錯，我俾你睇唔到數。講下你嗰個送俾老婆嗰個頭先講嗰首 Ready 係啊，即係其實好幾個月前咧，佢話：咦，你有冇 surprise 俾我㗎？我死啦！因為其實我已經度定 run down，個 run down 都真係幾停嘅，即你見我哋有一 part 都已經每日都唔同歌，其實都捱咗2個半鐘㗎。咁冇嘅，即係我覺得即係少少心意咯。即係其實當初我知道我哋得知呢個本嘅期咧，其實係就整個禮拜嘅。咁以為咧尾場就係佢生日嗰日10號。咁我其實一早已經諗定呢樣嘢。係啦，喺呢度講定係我一早諗定嘅。喂，喺隔離啊，喺隔離啊！死啦！點解喺度？喂，妹姐，點解你唔出聲？係啦，咁有嘅，咁跟住係咯，跟住佢之前佢早啲又問咗有冇 surprise，係佢有冇 surprise 啊？我唔知喎，好睇過 run down，咁但係冇嘅，咁梗係收埋啦呢啲。係啦，咁即係我覺得for birthday 唱隻生日歌咯，加埋咁其實都作咗首歌俾佢嘅。嗰時結婚唱過一次，嗰陣時我就甩晒碌，好鬼緊張。咁今次半甩碌咁樣唱咗俾佢聽，我覺得即係好精彩啊！好精彩啊！最好就係咁樣啦，因為咧已經用咗呢一招咧，我就唔需要用呢一招啦，收埋其他啲 surprise 俾佢。但係你要諗啲勁啲嘅 surprise，再諗啦。過咗12點啦，係點啊？過咗12點啦，過咗12點佢未生日啊嘛。消防喉啊！有呢啲咩消防喉啊？消防喉嘅。我同我幾個兄弟開 show 要攞消防喉出嚟。你爭咗我哋嘅，你應承咗我哋話要睇消防喉。係喎。你條消防喉咩樣㗎？佢話更高度嘅個比例係。有機會總有機會嘅，
咁有機會嘅。我想見9月澳門咯，9月澳門咯。好似我哋啲光盲盒咁樣，每一次都有啲 surprise 俾大家。哇！咁你如果唔 show 俾我睇，你點樣先 show 俾你睇。show 俾我哋哎呀，唔好講出你哋心聲啦。衰嘅。好 ，next question。佢走數喎。會走嘅 ，OK 嘅。咁樣講埋澳門啊，係澳門係啦，咁我哋都係啱啱得知個好消息，就係9月13號就會喺澳門就舉行我哋呢個 show 嗱，咁開心嘅因為每次去到澳門亦都係一個非常熱情嘅一個地方啦，同埋其實而家有幾個月時間去 prepare 啦，咁我哋可能中間亦可以做少少唔同嘅嘢，做少少唔同嘅嘢。明唔明啊？呢句好明啊，明啊，明啊！明喎，真係好嘅你真係。即係唔同嘅消防喉咯。飲大咗，OK， 好，係啦。會唔會揾仔仔上台啊？係咯。定係阿仔謙表演？我真係睇佢要試下先，真係嚇鬼咗佢啦！佢個台真係好鬼大，我哋個台好大聲嘅，係啊。但係佢今年而家已經都唔使大啲，係啊。而家 OK 嘅，大個咗 OK 嘅，OK 嘅。食 BB 就唔得啫。佢唱唔唱得啊？識㗎，星媽你講佢識唱。佢啲音準唔準嘅？識㗎，即係對到㗎，對到音，對到字我哋可以諗下。咁你真係輸咗喎！你真係輸咗喎！唔緊要。阿輸的人咯，阿輸的人啊！我係認輸嘅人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嘅 OK 嘅，開心嘅，係咯。女女咧，女女都唔得㗎。女女都 OK 嘅，但係佢開始即係大個咗，開始怕醜啲啦。有偶包啦。哦。咁都應該嘅。係咯，咁啊而家冇嘅，睇下佢變成點都幾得意啊！我覺得大得好快啊啲細路，8歲、7歲、8歲嚟緊。又唔記得啦！老婆。冇事，好啦，係啦，澳門啦，我哋。個女7歲。我7歲啦。佢哋真係今年會啊！係啊。12點同前同後。韓國人嗰啲計頭1歲係啊。1歲定1歲？口水。好啦，好多謝大家。恭喜晒！多謝晒咁多位，Thank you， 好開心、好感動嘅一個演唱會完成咗啦，Thank you，9月13號澳門見 ，Thank you so much。俾導演嘅先。好唔該。4位呢邊唔該。前面呢度，影緊你。咪睇翻下仔先拍片啊！係啊，我成個電話都係嗰啲片。請大家 subscribe、comment 同埋 Live View One HK 嘅 YouTube 頻道，再 follow 埋我哋嘅IG 同 Facebook 咧。